大家好，今日我哋介紹一個單位，十里銀灘一期水藍天，一齊去睇睇個單位先。首先我哋去睇睇個露台先。嗱，露台個坐向咧就向內園景，就入翻去個小區個樓道嗰個內園景，單位就比較清靜嘅。呢度咧就一應俱全噶啦。呢度咧行去沙灘咧就大概可能8分鐘啦。行去市場就大概3分鐘，好多老人家都中意住呢一度嘅，因為主要嚟講就近街市，唔係一定要去揸嗰個3輪車啊、自行車咁樣。好啦，而家個業主咧就全部擺晒家電噶啦，就擺咗張3座位加1座位嘅單座位嘅梳化、茶几、地櫃、電視機同埋個酒櫃，4人嘅飯台，細細地嘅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個廁所先。嗱，個業主咧就冇做到乾濕分離，咁你後期要自己動手做翻。但係普遍嚟講，呢個單位因為業主都係少用，所以都係好企理嘅。入到去個廚房睇下先。廚房咧，業主咧就加咗啲玻璃啦，封咗窗，做咗個生活陽台啦。咁佢個生活陽台而家擺一個洗衣機，擺咗個電熱煤氣嘅熱水爐。咁個廚房就一字灶台，旁邊就擺咗個大雪櫃。好啦，再入去間主人房睇睇下。咁間主人房咧就擺咗個大衣櫃啦，佢做咗張6x6嘅床，咁就3邊落床，一立大窗，咁個窗咧就望翻內園同望到啲咁多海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睇埋另外一間細房。細房咧而家業主就擺咗張單人床，其實呢個房咧可以擺張4、6尺嘅雙人床都得嘅。而家呢個單位咧就業主誠意出售，就賣20萬鬆少少嘅啫。有興趣打返電話俾我哋吓。